係啊，微軟嗰個 CEO Nadella 係我一個非常之欣賞同埋 respect 嘅一個即係管理人啦。咁其實佢啱啱就comment 咗關於 AI 嘅一個發展啦。咁我都YouTube 度有㗎嚇。咁段訪問視頻大概2-3個禮拜，我睇下先。我益下大家啦，我將段片咧就 copy 落我哋嘅同行群啦。咁啊，大家可以慳翻啲哇，時多謝間去揾啦。你啊，多謝先啊。嗱，直播嘅朋友啊，嗱呢家嗱呢個就有呢個好處啦。咁啊，龍清先生咧就做埋呢件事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呢一個完整版嘅嚇。咁咧我哋咧就都做咗一個輯錄嘅。咁喺正式播呢個輯錄，咁我哋亦都多謝小助手啦。所以其實我好感恩嘅，我身邊有好多幫手啦。咁有小助手啦，咁包括我哋想搞一場活動，我哋都有小助手幫我哋去揾地方啦。咁有分析員啦，凌晨1點半嘅時候幫我做嘢啦。咁有小助手啦，咁即係琴晚放緊假嘅時候咧，亦都突然間促我可唔可以幫我做 PPT 啊？咁佢又幫我用心機幫我做 PPT 啦。所以其實我哋覺得都即係一件事嘅一個同行咧，其實我哋係都比較認真嘅。咁就我哋咧就喺呢個 YouTube 呢個視頻度咧，其實 get 到好多嘢嘅。咁就最主要講 AI 未來嘅發展啦。咁喺我正式展開個 PPT 之前咧，佢就仲講咗啲嘢嘅。咁佢就話算力嘅運算咧，其實未來一定會係大幅度嘅爆炸性上升。咁點解咧？因為依家就係你點樣用嘅話咧，依家都係80億人類喺度使用緊個算力啊嘛，即係程式員又好，我哋喺度用 DeepSeek 又好，咁等等都係一啲80億人用一個有限嘅時間去運用呢個一個算力啊嘛。咁但係未來嘅話咧，就會係一個遠遠超過80億嘅數量嘅即係人工智能啦，或者即係智能機械人啦，係喺度使用緊呢啲算力。咁無論係即係佢哋嘅腦部運算，又或者佢哋即係大模型嘅建立，或者一啲應用嘅一個運算，所以理論上咧就係未來嘅 AI 咧嘅算力嘅需求咧係幾何級數爆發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有留意翻睇翻我哋喺即係朱超個節目嗰陣時咧，我哋都會話我哋已經翻轉頭睇緊一啲即係因為個價格調整咗好多，即係台積電啊、NVIDIA 嗰啲咁樣嘅留意啊，即係開始留意翻啦。咁啊呢一方面咧，其實個邏輯係強嘅。咁第二咧就係話，佢認為依家喺大模型嘅建立嘅話咧，遠遠同呢個所謂工業革命時代帶出嚟嘅生產力提升咧，係有好遠嘅距離。咁點解咁講咧？佢話如果真係一個工業革命嘅提升嘅話咧，其實理論上咧，環球嘅經濟增長咧冇理由係咁低迷嘅。如果你按翻 IMF 嘅計算嘅話咧，係2%、3%一定冇噶啦。咁如果咁個主持人就問佢啦，咁如果係咪應該係5%、10%啦？咁如果係5%、10%嘅話咧，咁依家全球嘅 GDP 咧就係100萬億美元，100萬億美元。如果10%嘅話咧，就係10萬億美元。咁你諗下，即係10萬億美元對 versus 啦嚇，咁Microsoft 喺 AI 嘅投放嘅話咧，就800億。咁啊主持人就笑佢啦。咁你哋先投放800億，要撬動呢個10萬億美元嘅一個 GDP 增長，係咪好誇張？係咪投得太少啊？8000億啊，差唔多。咁啊，大家即係可以繼續睇論嗰個 YouTube 啦。咁我依家就幫大家做總結啦。咁唔睇都得嘅，因為我肯定將最精華嗰啲嘢就話俾大家聽啦。咁所以咧，咁就個主持人繼續問佢啦。咁就有啲乜嘢係你認為未來會係有一個好大嘅受益啦？咁所以咧，我就將個 PPT 又分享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咧就係啦，小助手琴日放假都幫我做嘅嘢啦。咁佢就話咧就關於 AI 嘅前景發展同埋價值。咁就 AI 咧會大幅度降低企業嘅成本啦。咁喺呢方面咧佢講咗一句啊，佢話最未來佢最賺錢嘅企業咧唔係嗰啲 AI 開發公司，而係 AI 應用公司。咁所以咧佢會喺多場景當中幫我哋去節省資源、提升效率啦。咁喺呢度嘅話咧，譬如喺個庫存積壓同埋資源浪費方面咧，喺零售業嘅庫存咧，嗰個準確率咧會提升30%啦。咁如果呢啲數係真係放喺全球範圍嘅話咧，係好得人驚㗎。咁啊，自動化嘅流程處理啦，提高工作效率啦，客服領域嘅 AI 機械人嘅處理常見嘅問題啦，效率會提升5倍，係好誇張嘅一個進步啦。咁 AI 推動嘅創新商業嘅模式啦，咁啊包括一啲海量數據嘅分析啦，挖掘一啲新業務嘅增長點啦，同埋金融行業
嘅一個基於 AI 風險評估嘅模型啦。其實我都覺得即係有個機會咧。我今朝睇新聞嗰陣時咧，大家都知 DeepSeek 其實係一個對沖基金嘅一個老闆開發出嚟㗎嘛。咁梁文峰其實原來係做一個幾十億資產管理緊嘅一個基金公司嘅老闆嚟嘅。咁佢咧就亦都有好多新嘅基金咧，就都即係接入咗 AI 啦。咁未來嘅話咧，其實就唔知我哋嗰啲人為嘅分析工具咧，或者能力嘅話去到邊，所以我都搏命咁學咗好多 AI 啊。咁AI 嘅話咧，就仲有會促進社會智能化嘅發展啦，令到交通方便咗啦，嗰啲水務系統又會舒服咗啦。同埋我哋上個禮拜都好多人問過啦，就係醫療輔助系統啦。咁我下個禮拜二嗰篇信報咧就係講呢一個㗎啦，就係講醫療輔助系統嘅一啲即係少少 comment 啦，咁就冇寫個股嘅。咁第二部分啦，咁量子計算嘅一個突破同埋潛在力量嘅進展啦。咁佢哋自己發展咗一個新嘅芯片出嚟嘅，咁就係量子力運算嘅。咁呢個單位嗰啲咧我就唔講啦。咁但係咧就佢話個商用前景咧就會係結合翻依家傳統嘅一個計算方式咧，兩個互補去發揮，所以就唔使擔心 NVIDIA 會冇生意做啦。咁但係咧量子計算咧就會喺藥物嘅開發咧就會大幅度進步啦。咁所以理論上咧就如果我哋可以開開心心、健健康康活多5年到10年嘅話咧，咁我哋人類嘅大部分疾病咧應該會越嚟越快得到治療，同埋以前呢一個束手無策嘅一個治療嘅話咧，即係或者疾病嘅話咧，咁就亦都有一啲方案會出到嚟㗎啦。咁亦都會優化金融風險嘅一個模型啦。咁就即係理論上股票嘅即係投資應該收益或者嗰個穩定性會更加越嚟越進步啦。咁剔除咗好多人類嘅一個情緒因素啦。咁最後尾啦，佢就話最受益嘅地方或者應用嘅地方咧就係 AR 啦，混合現實嘅一個創新同埋應用。咁佢就講咗幾個部分啦，就一個沉浸式嘅體驗啦，包括咗教育啦。咁教育板塊我哋係有留意㗎嚇，咁就亦都有我哋都會問佢啦，關心個問題就係話，會唔會有啲即係AI 嘅應用啊？咁包括咗天立教育嗰啲啦，咁其實佢哋都有回應話會有嘅。咁呢一部分咧一定係大幅度改善我哋學習嘅能力，即係所以教育咧呢個咧係一個都比較可能有一個大嘅機會。咁多領域嘅應用啦，咁包括一啲工程人員啦，咁現場工人可以得到一啲工程師嘅指導啦，咁遠距離係去合作啦，咁亦都會有一啲新嘅遊戲開發出嚟啦，咁即係一個虛擬人物，以前就喺個電腦熒幕上面出現，咁以後咧就會有個虛擬人物企喺你面前同你傾偈啦，咁你打機就真係變咗個 RPG 入邊嗰個主角啦，咁類似咁樣啦，咁最後尾就係一啲互動式嘅嘢啦，咁譬如我哋依家開會咧就話，即係你哋望住個 mon 或者望住個鏡頭對住，我就望住個鏡頭對住你哋，咁完全冇溫度啦。咁但係未來嘅話咧，就係你哋會出現喺我面前咁咧，就係一個 hall 嗰度咧，就喺度講呢啲嘢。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咁樣嘅分享啦。咁就呢個我覺得好有意思，所以就專登準備咗俾大家嘅。咁小助手芝玲啊。我哋不如就回答問題啦，因為我準備嘅資料就留翻俾彩蛋部分啦。如果唔係，我哋一定會冇回答問題嘅機會。好啊，好啊，要加人工啊！佢話幫你哋加人工啊，但係我哎呀，多謝啊，邊個講啊？係啊，多謝大家支持啊，多啲支持我哋。係，其實我睇到你咧之前問題啦。OK，即係剛剛講開 AI 嗰度啊，你之前咧即係朝早寫有一篇筆記咧，講嗰個 AI 喺嗰個即係醫學上面嗰個應用咧，可以即係幾滴血就可以將嗰啲疾病啊提前10年知啊，嗰個都好犀利咯。不過可惜嗰個部分係即係大家睇唔到。下個禮拜二度出，下個禮拜二就會出呢邊，係啦。OK，好。嗱，咁問翻大家嘅問題先啦。剛剛講開嗰個消費板塊咧，咁有個朋友都問到，咁其實即係白酒板塊係咪都會好受惠咧？我哋會唔會都會留意睇下茅台啊、五糧液啊呢啲咁嘅白酒股咧？白酒嗰個增長咧，舊年其實係有一個分野嘅，咁有啲即係貴啲啊，或者茅台啊，或者山西汾酒啊，或者嗰啲500蚊樓上嗰啲咧，就或者個品牌效應強少少咧，就會好少少。咁我哋見到啦，咁就開始但係原來預期但係最後尾落空嘅地方咧係比較多嘅。咁但係今年嘅話咧，我哋亦都會見到有一部分咧就開始股價開始喐啦。咁但係咧，我唔相信
嗰個消費板塊會係全方位嘅結合啦。咁所以咧，你要結合翻佢個估值嘅水平咯。咁我哋之前係有留意開一隻咧，就係 A 股加 B 股嘅，咁但係 B 股咧就會係平好多啦。咁個編號咧應該就係唔係個公司名咧，就係叫做古整貢啊，古整貢啊。咁應該係安徽嗰邊嘅一個酒拍嘅品牌嚟嘅。咁但係個 valuation 咧就係 B 股啊，你冇搞咗喺 A 股嗰度，A 股個 valuation 係唔同咗㗎。咁佢舊年嘅增長都應該有20%嘅，咁個滾動嘅 PE 咧大概9倍到啦，咁即係 PEG 其實都好吸引。咁但係其實佢係二線嘅龍頭啦，或者地區嘅龍頭，咁就唔同於茅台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個機會都有，咁但係即係個基本面同埋個估值嘅水平咧，你都係要俾少少心機去分析，先至可以攞到個真正嘅一個，我覺得可能比較好嘅投資機會或者決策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純粹問我啦，咁我會覺得都係有機會嘅。嗱，咁另一個咧就係你之前有提過嘅呢個攜程 Trip.com 啦，都屬於呢個消費板塊當中啦。對於攜程你有冇咩 update 啊？攜程我哋覺得係好企業嚟嘅，同埋包括我哋都會係用好多啦。咁但係咧就係佢最大問題咧就係比較貴。咁比較貴咧，咁個預期打得比較滿。咁一旦呢個業績稍為不達預期咧，咁我哋咧就要捱嘅個價。咁變相咧你就冇得佢嗰個即係戴維斯雙擊當中享受咯。咁我哋就要問自己一個問題啦，呢一個機會咧係咪長期持續㗎啦？咁如果係咁，用咩價位去買啦？咁正如汽車板塊亦都有好多時會有呢啲波動啦。咁我覺得 Tcom 嘅話咧，即係攜程嘅話咧，其實都會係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就係好企業，咁亦都有一個競爭優勢、龍頭企業嘅優勢。咁但係如果我哋唔係62蚊去留意佢嘅，或者70蚊留意佢嘅，我哋哪怕係40蚊留意佢咧，都效果都會好好多。咁更何況有啲人咧就早幾年啦，咁可能20-30蚊就開始留意，咁我會覺得係咁樣嘅角度咯。咁但係即係當然我哋都仲可以繼續進一步把握佢嘅。如果佢最後尾可以變成一個好似騰訊咁樣嘅存在嘅話，咁大嘅護城河、咁大嘅確定性咧，咁其實我又覺得即係唔怕嘅。咁但係我覺得佢而家暫時未係去到嗰個級數咯。咁順帶一提啦，咁大家留意開攜程嘅話咧，亦都會留意到國泰航空啦。咁國泰航空個業績出咗嚟啦，咁我會覺得即係其實我之前都有短評過啦，簡短嘅評論過啦。咁就10蚊樓上，我覺得個估值嘅水平都比較體現咗一部分啦。咁個業績出嚟之後咧，咁亦都有一個比較大嘅幅度嘅回調啦。咁雖然琴日都跟個市反彈，咁我會覺得呢一個咧，其實係即係要爭取超額回報咧，可能都比較難嘅啦。因為經營數據上面咧，其實佢嗰個運載率啦，雖然佢個即係飛機航班數量咧係創咗新高。咁但係運載率咧係低咗嘅，咁我會覺得即係如果以消費板塊又好，即係機會嘅話咧，我覺得如果你持有嘅話，又有比較多嘅利潤空間，我相信你過去嗰5年持有都係有比較多嘅利潤空間啦。咁係可以留意下有冇其他更加好嘅機會咯。咁當然啦，我唔係建議你買國泰航空啦嚇，即係我只係提醒啫，係啦。明白嗱，你剛剛有提過大家即係呢個保險板塊咧都可以留意啦。咁有個朋友咧就會問啦，呢個關於一個擇時嘅問題啊，即係你都講話即係而家個大市係會有啲調整噶嘛。咁佢話呢個大市嘅調整，咁保險板塊係咪其實都會跟隨呢個調整咧？如果我哋真係想去關注嘅時候咧，係咪要等調整定先正再去買咁樣會好啲咧？點樣去選擇呢個機會咧？呢個問題幾好㗎，大家要多謝呢個問題，因為其實佢帶出咗一個交易策略或者一個部署策略嘅一個角度俾我哋。咁我哋唔係神仙啦，我哋唔會可能係買喺最低位同埋賣喺最高位㗎嘛。咁如果從邏輯計嘅話，咁保險頭先我就咁立過幾間俾你哋睇，你哋都睇到啦。用 PB 嘅角度計嘅話咧，絕大部分都係低過1嘅。咁中國人壽係0.74啦，咁新華保險係0.95啦，咁就中國人民保險咧係0.66啦，平安保險係0.89啦。咁呢啲咁樣嘅話咧，其實佢個估值咧，其實就係我合心水㗎嚇。如果中特股嘅水平嚟，咁第二咧就係話其實佢個升幅又都未係即係太大啦。咁所以你話純粹去判斷 beta
嘅話咧，其實莫講話你個頭先個 comment 唔係我講嘅準確嘅描述啊，我嘅準確描述咧係科技板塊會比較整固嘅機會咧係會比較明顯，咁但係其他板塊咧係會相對可能唔會太差，咁包括咗提咗消費板塊啦，咁消費板塊當中又有包括咗保險板塊啦、銀行板塊啦。即係證券券商板塊啦，咁所以即係你係咪即係估個 beta 絕對會跌咧？我又唔會咁樣諗嘅，即係我唔係咁樣嘅意思啊，至少係 at least 我即係澄清翻。所以我呢度都提醒或者呼籲翻大家啦，即係有時大家會即係想幫下手喺同行群入邊幫大家講翻，或者佢哋冇聽講翻我講嘅嘢咧，盡量都唔好啦，因為其實我未必係你講嘅咁嘅意思嘅。咁希望即係因為誤會咗，咁佢又以為真係我講嘅，咁就無謂啦。咁即係因為傳遞係好錯噶嘛。所以如果你有睇掌門人嗰個遊戲嘅話，你會知道啦。即係做動作咁蒙住隻眼，跟住再傳落下一個，咁到後尾咧錯晒嘅。咁所以咧人咧表達同埋吸收咧嗰個 pass 嘅 rate 咧只係低過20%。咁所以從我講出嚟到你理解咧，我哋當中嘅同步率咧最高嘅情況下係20%。咁所以你再 pass 落去嘅話咧，我會覺得有啲機會係會錯咯。咁呢個只係一個勸導啊，唔係一個即係指責。咁啊，翻返去保險啦。咁所以你就話，如果個市即係一定會淡，跟住你就唔敢買嘅話咧，咁有機會會係即係錯失咗啦。咁但係即係我呢度咧就應用翻個交易策略同你交流啦。咁譬如你想買嘅，咁你有100萬想買，咁你咪分開5注咯。咁你咪第一注咁先觀察住先啦。咁我又冇興趣或者又冇興趣到帶動我嘅興趣，咁去切入，咁然之後我深入學習，學習完之後咧有感覺啦，就會加注。又或者你覺得個交易機會出現咗啦，個市真係跌咗，佢又跌咗啦，咁你就唔使咁驚，即係華晨中國跌咗落嚟之後，你就冇晒子彈。咁呢個咧其實就好被動。咁所以我哋會結合翻少少我哋對市場嘅一個即係譬如沽空比率啊，或者個動量啊，或者個技術走勢啊，咁即係或者我哋甚至乎覺得個市場先生係會好情緒啊。咁琴日好明顯，我覺得係有少少咁嘅感覺。咁去留意翻啦。咁你分開5注，咁少啲咪3注咯。咁所以就唔使一定要係一注獨得，即係覺得自己或者我永遠都唔會覺得自己係神仙嘅，即係一定要買喺最低位嘅。我會有一個射程範圍，或者叫做擊球範圍。我哋用翻巴菲特嘅講法啦，即係你全壘打啊嘛。咁我哋小助手個英文名都係我改嘅，home run 啊嘛，全壘打啊嘛。咁所以咧就係喺個全壘打嗰個角度咧，就係你要諗翻佢進入咗你嘅擊球範圍未先。咁如果佢譬如話頭先我講啦，即係 in terms of PB 嘅話，咁佢進入咗擊球範圍，咁你咪打少少咯。咁即係咁亦都唔會話一注去同佢打餐死嘅。咁但係邏輯係強噶嘛，係咪？即係短期嘅邏輯亦都係強，咁你亦都唔想錯過噶嘛。大概係咁樣嘅回應啦，多謝你。阿的奇問咧，即係你都睇好多書啦，你有冇啲咩好書咧可以係介紹俾大家睇咧？又包括你本身書又就快出嚟啦，係咯，有啲咩好嘅書可以介紹俾大家？點樣學習好啊？大家有啊，我都好多睇嘅，我1年都要睇一次《巴菲特致股東的信》，有原版啦嚇，原版唔係嗰本書，唔係睇嗰啲書啊。總之我可能睇10年，可能睇5年。咁但係我會不斷論㗎，咁所以你會知道有啲嘢我其實係嗰啲理念係好根深蒂固嘅。咁呢啲唔會係即係聽某人講一次，或者聽我以前師傅講一次，我就會自己記得嘅。咁巴菲特致股東的信一定要睇啦。咁即係聰明的投資者一定要睇啦。咁證券分析好艱澀難懂嘅，未必一定要睇。咁龍清本書一定要睇啦。買下講到先，講笑啫。咁大家支持下我哋就買啦嚇。咁咧就跟住咧，如果譬如咩投資中最簡單的事啦，咁嗰啲啦，呢個 Fisher 嗰啲書啦，同埋Peter Lynch 嗰啲書啦，其實全部都有嘅。咁我曾經我動過一個心念嘅，咁就即係幫大家講解翻我對即係巴菲特致股東的信嘅一個理解嘅，咁就製作成一個系列嘅一個課程，咁樣我去幫大家由頭到尾，由1965年每一年嘅一個致股東的信咧，我都同大家過。咁我覺得用視頻用廣東話嘅話咧，大家係會輕鬆好多嘅，同埋有經過埋我啲即係唔合格嘅加工同埋即係體會感啦。咁呢樣嘢咧就可以令到大家即係吸收到多啲嘅。咁希望我有呢個心機，亦都有呢個毅力啦嚇，因為我覺得都真係
幾大工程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我有機會會做嘅，因為我係帶住使命感嚟做緊所有我依家做緊嘅嘢，同埋未來會做嘅嘢。係啦，咁一個投機者的告白啦，咁呢啲都係好好嘅書啦，大家都喺度推介緊啦。咁啊，好好啊，好好，多謝你哋。所以我就話我唔係你哋老師，咁我係你哋嘅同行者，咁我哋咧互相成長。咁我會覺得有8個字係好啱我哋用嘅，就係即係互相成就，呢個心心相向咁類似啦，即係雙向而行咁樣啦，即係類似咩啊中國勸美國咁樣嘅一個講法啦。希望我哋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係咯。係啊係啊，我都好想聽翻你去講解啊，因為有時自己睇咧，即係可能蠢啲嘅理解力唔一定夠啊，所以即係希望你以後有機會都可以即係幫我哋總結下講解下。因為會結合到我好多即係體驗式，我用埋嗰啲我啲案例嗰啲咧，其實就大家喺學習或者建立嗰個理念嘅話咧，會容易啲把握到嘅，係咯。嗱呢個問題咧就係都係問翻呢個富途嘅，咁阿 JM 咧就話佢睇到即係2025年開始咧，香港就好多新股上市，比舊年係多嘅，譬如蜜雪冰城啊呢啲咁樣啦，咁估計亦都有好多呢個新嘅上市嘅情況，即係今年會陸陸續續會發生嘅。佢話呢啲係咪都會好明顯咁樣去幫到呢個富途嘅利潤咧？即係都會幫到佢嘅估值嘅提升咧？我哋富途咧係其中一間我哋有持倉啦，咁頭先所講嘅大部分股票我哋都有持倉啦。咁就我哋好中意佢，咁但係咧其實佢就會係受益嘅。咁新股上市，無論係港交所又好、耀才又好，或者一大扎嘅證券股都好啦，都會係受益嘅。當中富途嘅話咧，亦都係一間比較優質嘅企業啦，我好滿意佢嘅業績嘅，直頭滿意到驚訝嘅咁，即係望住佢份報告咧，好似閃閃令發晒光，比起黃金升穿3000蚊，我都仲開心嘅。咁因為我哋有持倉啊嘛，咁但係當然佢跌咗還跌咗啦，咁但係即係真係優質企業啊嘛，我哋個觀點角度可能未必同大家一樣啦，即係個價錢係一個因素啦，咁但係即係未必係最大嘅因素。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我哋亦都揾到一啲超級嘅股票。咁呢度咧我就賣個少少關子，我係揾到一隻差唔多可以話係5倍股甚至乎10倍股嘅一個可以受益嘅企業。咁但係呢個咧我唔可以講俾你聽，因為個風險太高同埋個流通量太低。咁但係我哋係會即係已經部署咗嘅，咁所以都幾過癮嘅。咁有機會嘅話咧，我私底下同你哋交流先講俾你聽。好啊好啊，嗱時時間差唔多啦喎。係啊，同 YouTube 朋友講拜拜先啦。各位朋友，多謝你哋啊！咁記得 click like share 啦。咁我喺呢度做埋呼籲啦。我哋500個人喺個群入邊咧，唔該大家都去喺 YouTube 嗰度 click like share 我哋啦。咁最多留多啲評論啦，即係一啲指導性嘅評論又好，一啲即係點讚都好啦。咁令到更加多嘅人睇我哋都好嘅。咁我哋嘅彩蛋時間會繼續嘅。咁就我仲有準備咗一啲好精彩嘅一啲資料啦。咁但係因為時間關係冇辦法喺 YouTube 度講啦。咁我哋彩蛋咧就繼續。咁但係咧，即係如果你想加入我哋呢啲彩蛋前後嘅話咧，咁其實你係可以加入同行群啦。咁一樣啦。咁喺呢度咧有龍精小助手嘅 QR code 嘅微信 QR code 啦，咁同埋佢 ID。咁你可以掃佢嘅 QR code 就加入我哋嘅同行群。咁希望喺同行群度見到你啦。咁亦都好抱歉啦，有機會加入咗嚟之後咧，就我哋個群嘅即係人數咧最多已經500人。咁今日肯定係爆咗㗎啦。咁就出出入入有啲人啦。咁但係咧就我哋希望揾到一啲解決方法啦。咁但係即係因為個成本太貴啊，咁所以令到我哋咧不斷都要即係反覆思考。咁即係我覺得擔凳仔搶頭位啦。咁暫時我哋應付住先啦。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啦，click like share 嚇，多謝大家。咁我哋彩蛋繼續。好，多謝晒，好，拜拜。